心小丹凤，成长的过程，美好的才能。穿一穿一起风一风，穿一穿一起小风风，彩虹般的梦，翻遍小彩虹。心情好呀，唱小云归的盼望，你最喜欢、最漂亮、最爱的地方。啦啦噜啦啦，啦哩啦噜啦啦，爱护它，珍惜它，花见好大家。啦啦噜啦啦，啦哩啦噜啦啦，创造它，欣赏它，感觉到美呀。小风风，彩虹般的梦，翻遍小彩虹，翻遍小彩虹。上一集講到，我哋利用衣櫃避開咗灰太狼嘅追擊，但係失敗咗嘅灰太狼竟然成功製造咗衣服互聯網。仲接通咗所有動物嘅衣櫃，令到佢可以喺每一隻動物嘅衣櫃之間自由穿梭。咁究竟我哋會唔會遇到危險呢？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千祈唔好行開啦！願望小衣櫃下集立即送上。衣櫃大冒險，願望小衣櫃下集。女仔果然係比較容易對付啲嘅。你哋行快啲得唔得啊？唔好去阻住晒啊！本大王最趕翻屋企食羊噶。羊仔，哎呀！你呢隻嘢究竟喺邊度走出嚟㗎？望都望啊！哎呀！救命啊！點解我咁黑仔㗎？美羊羊，你快啲醒下！點啊，美羊羊，你冇事啊嘛？美羊羊，你知唔知我哋而家喺邊啊？我哋啊，好似又先翻嚟你屋企啊！小衣櫃身體冇問題，非常健康，冇任何損傷。村長，呢個小衣櫃到底由邊度嚟㗎？呢件事真係說來話長。青青草原有一個傳說，只要心地善良嘅小朋友誠心對小衣櫃許願，小衣櫃就會將嗰個小朋友最想要嘅靚衫送俾佢。呢個小衣櫃係來自傳說中嘅衣服世界。因為頭先小衣櫃同灰太狼撞車，所以佢由衣服世界嘅通道裏邊跌咗出嚟。我哋一定要想辦法將小衣櫃送翻去佢自己嘅屋企。原來小衣櫃可以送啲衫俾我哋噶，咁不如我哋快啲對小衣櫃許願啦！唔知佢會唔會送一套好型嘅運動衫俾我咧？我想要一條好靚嘅裙啊！
我都想要一條裙啊！如果佢可以送嘢食俾我嘅話，就最好啦。真係唔明白你班細路究竟諗乜嘢噶？你哋睇下小衣櫃而家幾可憐。小衣櫃好似掛住自己屋企啊！我哋都係快啲諗辦法將小衣櫃送翻去屬於佢嘅地方。不過我哋要點做先可以送佢翻去啊？咪就係咯，我哋又唔知道佢屋企係喺邊度啊！既然小衣櫃係因為灰太狼先走出嚟嘅，咁我相信狼佬一定係有翻去衣服世界嘅通道。狼堡去狼堡，咁灰太狼會唔會捉晒我哋噶？家長，你呢個問題真係問得非常之好啊！我諗我搵到啦！快啲走啦！再見到小衣櫃。我就估到你班羊仔對我嘅新發明會好有興趣㗎啦！你哋幾個已經上當啦！咁啦，快啲啦，快啲煮晒佢哋嚟食！快啲放開我老公！快啲拆咗呢個衣櫃當柴燒啦！你哋放手下小衣櫃啊！你哋肯俾我食，我咪唔傷害佢咯！做咩啊？到底發生咩事啊？屁屁，大嘴，先生，大鏡，我就係小彩虹，我就係娟娟，我睇你啦！哎呀，點解會有咁多古靈精怪嘢㗎？救佢哋啦！你哋幾個想做乜嘢啊？
衣櫃咪翻唔到屋企咯。我哋走啦！你實在太過分啦！爸爸媽媽，你哋喺度玩緊空中飄浮啊！我又要玩，我又要玩！嚇咗你一跳啊！你小衣櫃，真係好多謝你同埋你嘅朋友尋日救咗我哋啊！快啲叫你尋日嗰幾個朋友出嚟，大家做個朋友啦！哎呀，你係咪嬲我哋頭先嚇你啊？我哋諗住同你玩下噶咋，唔好咁小氣咯。喜羊羊啊！我副眼鏡咧，唔知點解唔見咗，你哋有冇見過啊？但係就多咗個放大鏡。村長，我喺呢度喎。呢個咪係尋日其中一件叫做大鏡嘅工具咯。哇！懶羊羊，你而家乾淨咗好多啊！好啦，跟住就輪到你啦。你講咩話？你做乜嘢啊？好痕啊，好痕啊！哎呀，原來佢係尋日見到嘅小工具啊！哎呀，我知，到底發生咩事啊？吓？點解會咁嘅？等我幫你換個新髮型啦！睇嚟你仲剛剛整到我哋嘅小衣櫃。救命啊！有最多鬼怪物啊！哎呀，放過我啦！快啲走啊，小朋友！哎呀，唔好接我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我哋只係玩下噶咋，玩下噶咋。係啦，睇嚟我哋玩得過分咗。小衣櫃，聽講只要誠心同你許願嘅話，我想要乜嘢靚衫，你都會即刻送俾我嘅，係咪咧？小衣櫃，我想要晒世界上所有最靚最名貴嘅衫。你而家咁算係咩態度啊？我頭先話所有最靚嘅衫我都要啊！快啲將世上最靚衫俾我啊！老婆，小衣櫃佢就係唔知道你到底想要啲咩靚衫啊！